留低嘅人佢表示咗係咩呢？表示咗佢哋認為單純遊行呢個行完之後就翻屋企瞓覺呢一個行為已經係唔足夠㗎啦。佢哋認為要有更進一步嘅行動，所以留低落嚟參與。好，大家小心啊！喺呢一度又好，去大家小心。特首辦嗰度又好，係啦。即係話被搬嚟嘅人士，就係話表示話，我哋已經再唔能夠滿足到單純係話行完就翻屋企瞓覺咁樣嘅一個程度啦。其實之前就琴晚就知道啲學生會留守喺遮打道啦，咁就覺得唔可以俾學生自己留喺度咁樣，即係我覺得要有更加多嘅市民喺度咧，先至會令到呢一個行動嘅參與者更加安全，所以就決定遊行之後都留喺度。全數都係市民自發嘅捐獻。我哋今日喺遊行開始冇耐就喺呢度 set 咗一個收集站，然之後陸續有唔同嘅市民係不斷咁捐贈物資，不斷有市民支援我哋，證明好多市民都係支援我哋學界嘅抗爭行動。所以我哋今日留守嘅行動係希望會令到更加多人喺未來會知道佔中係有可能嘅，即係只要大家係有決心去發動嘅話咧，未來可以促成一個更加大規模嘅運動，好似係台灣嘅太陽花運動咁樣。係，所以其實因為啱啱國務院都推出咗白皮書啦，咁係都見到即係香港人嘅決心係即係想捍衞今日嘅民主權利，同埋啱啱即係公投都有78萬人去參與咧。咁所以我認為即係今日係一個動員群眾一個好重要嘅一日啦。而我哋即係留守喺呢一度，係希望係可以即係去參與個公民抗命嘅，去即係支持今日就開始發動嗰個佔領咯。因為佔領其實已經係講咗2年，都仲未有行動。鼓舞啦，即係好鼓舞嘅，50萬人上街，係見到好多人都係想揾一個出路咧，去爭取真正嘅民主，同埋好多人都係對梁振英政府不滿，即係要梁振英落台呢個已經係變咗街知巷聞嘅一個口號啦。今日好簡單，成日呢個7·1遊行咧都已經變咗係香港嘅傳統。回歸17年以嚟，我哋香港人其實最需要同最重要嘅就係要爭取民主。咁今日大家都見到香港已經去到一個極度嘅臨界點，成個社會都撕裂。今日我哋都好開心啦，可以見到有50幾萬人企出嚟。好簡單，我哋嘅訴求就有普選、有民主，直接選特首。咁所以而家到今晚嚟講，遊行完咗，但係都有一班學生都為數唔少嘅，就喺度佔領中環，佔領呢個政府總部。其實我哋想帶出嘅一樣嘢好簡單，爭取民主唔係就咁普通遊行，普通喺議會入邊講下就可以嘅。我哋已經係要去到一步，要透過公民抗命 （civil disobedience） 去爭取我哋需要嘅嘢。咁希望今日係第一步，嚟緊有一連串嘅行動，到年底可能係佔領中環呢個大型行動嘅時候，到最後希望共產黨係可以受到呢個壓力而可以退讓，俾到我哋香港人有真正民主。
長毛咧就佢一直喺坐緊監都好啦，都非常之緊張今日嘅遊行，特別係而家嘅呢個公民抗命呢個佔領，因為始終近期警方嘅手法係層出不窮嘅。早幾個禮拜我哋示威都試過有成員係俾人捉咗上警車，跟住係俾啲警察用拳頭咁樣一錘一錘打落嚟嘅，即係運用私刑。咁所以長毛一直都好擔心嘅，但係我相信啦，佢而家即係如果聽日睇新聞聽到消息，知道今日有咁多香港人企出嚟呢，我諗佢都係非常開心嘅。嗱，我哋今日就七一大遊行啦，咁呢個都係香港嘅傳統嚟嘅。咁今日都超過50萬人參加，咁完咗之後都大家都覺得唔希望即係就咁行完就算咁樣。其實我頭先咧就喺灣仔嘅地方嗰度咧就進行咗一個集會嘅。咁我哋集會結束咗之後咧，因為知道呢邊咧有一班學生就諗住進行呢個咁樣嘅佔領中環嘅行動，咁亦都係表達對於真普選嘅訴求咁樣。咁我哋即係覺得即係都希望聲援呢個行動啦，同埋亦都唔希望學生被捕啦。咁所以我哋就完咗集會之後，我哋就成班過咗嚟呢度。咁而家我哋就係聲援緊呢個咁樣嘅學界佔中嘅呢個咁樣嘅行動。咁就係咯，一陣間睇下警察清場嘅情況會點。如果淨係用2句説話去描述今日現場嘅所有嘅情況，又好簡單可以俾到外國人去了解嗰個情況，我覺得唔需要2句咯，1句就已經夠官逼民反。Generally, the people of Hong Kong understand democracy as representative democracy, in which you can vote for the chief executive, you can vote for the parliament, and they think democracy ends there. And I just think it doesn't. It doesn't have to stop at representative democracy. It has to be something even better. The situation here is pretty, let's say, fucked up because the police, they're using violence, unnecessary violence, to trying to clear this site right here, and we will stand for what is right, and we'll stand for what we are trying to protect and fight for. 我哋而家大台，各位示威朋友，大台而家好可能俾人率先清理，大台好可能俾人率先清理。我亦都係真係好想喊，因為我哋係一班其實係手無寸鐵嘅學生，我哋
採取嘅行動係好簡單嘅靜坐，我哋係冇用到任何暴力，而相對地，警方係用一個我個人覺得係比較危險，例如扭頸嘅方法去清場嘅話，我覺得係完全係唔合理，絕對係一個過分嘅暴力。我絕對係會留守喺度，係直到最後一刻。而家就冇乜期望啊！始終你見到政府上個禮拜東北吳亮星佢點樣做嘢係人都睇到嘅，加上而家中央見到連白皮書都出埋，已經根本推翻咗中英聯合聲明所講嘅任何嘢，然後再加埋日益嚴重嘅自由行啦、大陸啦、雙非啦、醫院啦、連學位啦、奶粉呢啲從來都係冰封三尺非一日之寒。梁振英係時候收檔啦，下台！我哋香港人要直接民主，你唔係香港人選出嚟嘅，我哋香港人要嘅係一個自己選出嚟嘅特首代表我哋。梁振英，你不代表我們。試問誰能未覺醒？犧牲那自由在奏鳴，激氣在難違背的那份良知和認。為何美夢仍是個夢幻想等因此泡影？為這黑與白，這非與是真與偽來做證。咁所以今日係，我認為除咗佔領中環，係我哋係要將個行動係去升級啦。係希望可以推動到罷工罷課，先至係能夠即係再進一步，係令到政府係退讓。同香港政府講啊，解散咯，解散，佢唯一嘅出路都係解散。但係最重要都係嗰句咯，到最後香港人真係要自己諗，佢哋自己可以付出到幾多，
佢究竟可以犧牲到幾多？透過公民抗命或者不同手法嘅抗爭，去俾壓力俾呢個政府同埋俾北京。如果唔係嘅話，我哋年年月月都係繼續咁樣遊行，其實係好難爭取到真普選。激起在難為